呢個鴨包肚咧喺香港咧買嘅咧多數都係一個膠桶啦，同埋一個膠片啫。但係咧市面上咧其實都有好多種，好似呢啲係鹹水噶，呢啲先係淡水噶。其實佢中間都有一條筋嘅。鹹水嗰啲咧入貨咧多數咧來自船民噶，佢劏咗個魚出嚟咩形狀就咩形狀啦。咁有一種咧叫公司貨啦，佢會執得靚靚噶。講到花膠嘅形狀咧，呢個好緊要噶。有啲人咧就做成咁樣嘅形狀都有噶，同埋喺市面咧，香港咧可能比較少啲，但係中國大陸咧剪咗啲咁嘅形狀咧，佢咧就唔係當黃花膠買噶啦，當做咗呢個形狀咧，佢就當蜘蛛膠買喎，叫越南蜘蛛喎。嗱，越南蜘蛛咧未剪嗰時咧係咁樣形狀嚟噶，個形狀係咪好相似啊？佢剪咗呢度之後咧，個形狀咧就好似啦。呢蜘蛛公咧就有一條筋喺度噶，佢就做到一模一樣啦，當蜘蛛膠越南蜘蛛嚟賣嘅。嘅價錢咧會貴呢個黃花膠嘅價錢咧唔倍噶，所以一定要小心睇咯呢啲嘢。